原文再續就書接上一回。話說自改革開放以來，經濟最發達嘅沿海地區呢，廣州就有住最得天獨厚嘅地理優勢，地處中國嘅南部，珠江嘅下游，鄰近南海，係中國通往世界嘅南大門。今年我哋春節放假，亦都係先拔頭籌，咁為人先。過完國慶節呢，我哋直接就過農曆新年，仲有63日就係大年初一啦。今日就帶大家去體驗一下廣府文化嘅春節氣氛。所謂民以食為天，我哋廣州人就講飲講食，見面問候第一句話就係你吔咗飯未啊？所以呢，第一站就先帶大家嚟行街市，團年飯就最講究噶啦。提前2個月我哋就要買餸噶啦。今日我就嚟教大家點樣買餸。首先一定同我買條魚，唔食都好，擺住喺呢度，年年有餘。跟手你就行過隔離豬肉檔，再嗌個英俊瀟灑嘅豬肉佬，嗌佢切隻鹹豬手俾你，整紮發菜落去，發財就手。嗱，跟住去買菜喎，買菜又有講究啦。做生意嘅朋友呢，你就要買生菜，生財有道啊嘛。至於打工嘅朋友呢，就要食芹菜啦，勤勤力力啊嘛。咁小朋友讀書又食咩啊？你買紮蔥俾佢得啦，聰明伶俐啊嘛。嗱，跟住買水果咯，你記得要買對大吉，有咁大得咁大，大吉大利。嗱，咁搞掂餐團年飯呢，我哋行大運咯喎，冇錯啦，就係1年1度嘅人類大遷徙春運啦。你睇啲鬧聲都已經係大包細包準備好晒啦。咁啊，今年嘅春運呢，有錦衣衛護送，保證你冇塞車嘅，一路順風半路失蹤，行出條街度呢，擺晒空城計，鬼影都冇隻。嗱，過時過節呢，細路仔就最開心噶啦，過2個月就可以收利是啦，你睇下幾高興，同班親戚朋友又可以聚下打下牌，得閒可以帶埋隻旺財出嚟撩下，但係你記得拎個袋嚟同佢執屎喎。好啦，跟住今年嘅賀歲杯呢，係由國足對戰女足，依家啲球員喺度集訓緊，大家可以睇下，仲精彩過卡塔爾世界杯。好啦，跟住中場休息，我哋欣賞一段勁歌熱舞啊！嗱，鏡頭前面嘅呢一位就係著名嘅舞蹈家大 N 啦，大媽。咁啊，睇翻鏡頭呢邊呢，就係舉辦緊男子鐵人3項啊。咁啊，因為海珠區嚟講好多選手嚟唔到嘅，所以依家改為4人排球。嗱，睇呢邊呢，就舉辦緊女子馬拉松比賽，影相，記者唔該你影相。唉，錯過晒啲鏡頭。咁啊，男子羽毛球呢邊呢，係林丹對戰甄子丹嘅。你冇睇錯，費達拿喺條大馬路度扣殺張德培。依家唔係春運啊，直頭係奧運啊！我就光憑人民對體育項目嘅嗰種熱情同埋執着，海珠區絕對有能力可以舉辦下一屆奧運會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嚟到海皮呢邊逛下。哇！嗱，我哋廣州人過年呢，係一定要飛個髮嘅，寓意呢就係鴻運當頭，百尺竿頭更進一步。嗱，海皮邊度呢啲全部都係通啲應雞嘅資深髮型師嚟嘅。當你行攰咗嘅時候，呢度仲有中醫推拿，會靚！哇，釣一條成2兩重嘅大魚啊！好啦，欲知後事如何，請聽下回分解。各位海珠區嘅聽眾朋友，請保重啊！